嗰啲鼻咩炎啊嗰啲咁啊，鼻咩痘啊咩炎嗰啲佢都可以噴，知嘛？嗰啲啊過咩敏啊，佢嗰啲都可以噴。溫和嘅呢隻嘢係溫和，因為佢細蚊仔佢都可以噴嘅，比較溫和㗎，你冇使擔憂。啊，溫和嗰啲你冇使擔憂㗎。阿2號可以俾你哋試用㗎嘛，知唔知道？有得試用嗰啲又擔憂乜嘢？可以㗎，呢度塞咗可以㗎。494你講乜嘢東東啊？你賣東西有冇盒係咪啊？有盒裝㗎，係啊，呢個係盒裝㗎，係啊，呢啲係有盒裝，可以俾你哋試用。你收到呢，你就俾你噴一針，有個試用裝㗎，你就噴。啱使你就留低，你冇啱使你可以俾翻我㗎，知嘛？蒼耳子係比較溫和㗎，係啊，佢又冇嗰啲刺咩啊、激啊乜嘢嗰啲咁㗎嘛。蒼耳子係植物類㗎嘛，你唔理佢嘅咧，佢時間長呢啲會痛㗎嘛，知唔知？494你講清楚啲，你講乜嘢東東啊？你都冇講清楚啲。你講清楚先得㗎，494。嗱，知冇知？鼻呢度唔通車，唔開心，不停咁一黐一黐嘅，你又攞嚟用，知嘛？有得俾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。最怕咧就冇得試嘛。嗱，鼻唔通車呢啲堵嘅，咁樣堵塞啊，咁樣一早一晚不停咁樣一黐咁樣嘅，你都可以噴。係啊，邊度開心你就噴邊度唔開心你就噴邊度。線下我同你講，線下佢又冇得俾你試，線上佢可以俾你試。線下你買乜嘢佢都冇得俾你試過，有防偽標誌、正品標誌，知唔知？係啊，佢都係有防偽標誌嘅嚇。蒼耳子植物，哦，我賣嗰啲冇適合你啊。咁你要乜嘢？你講494，等下四哥幫我襯下我先。咁你想食乜嘢啊？我抖音超市都有㗎。你係咪鍾意食粟米啊？仲係鍾意乜嘢啊？我都唔知你鍾意乜嘢㗎，係咪先？你要講㗎，瀏覽下咯，啱你就買返去試，你唔啱啊，你就可以俾返我，就係咁啦，知不知道？今日禮拜六啊，妹妹瞓覺啊，係啊，妹妹瞓覺啊。唉，我原先我都想瞓覺嘅。咁誇張啊你啊？哦，咁誇張啊？3次咁多啊？你啊真係收鳩你喎！係啊，鼻咩炎嗰啲啊，好麻煩㗎。我仔又係咁嘅款，我仔係嗰個鼻涕咁樣倒流嘅。晚黑瞓覺嗰陣時，直情用個嘴透氣㗎，咁樣瞓覺。我大嗰個啊，係啊，大嗰個啊，大個仔就咁樣，我都未見過佢流鼻，佢嗰啲鼻涕直情係倒流㗎。係啊，直情係倒流㗎。
係咁噶啦。同你一樣有整過㗎，有整過㗎。只不過咧，你翻風落雨嗰陣時咧，佢一樣係有少少嘅，佢一樣有動刀嘅，動過嘅，知冇知？